英龍蝦餃4種味道滿足你所有嘅要求。野生吉同牛肉都好搭㗎嘛，牛肉會比較滯啊，野生吉咧係可以解滯嘅。排骨咧，我哋用新鮮嘅腩排啊，上邊嗰層亦都係雲南嘅乾巴粉，就係我哋嘅12年開廚國館嗰時咧研發嘅一個養生嘅食材咧。做養生點心嘅其中一款金蘭花汁蝦餃，但係呢個就係金蘭花同雞牛湯嚟做一個蝦餃。金蘭花佢又清熱嘅，雞湯嚟嘅，係黃色嘅係雞湯同埋南瓜打溶，4色嘅蝦餃，唔同嘅顏色，唔同嘅形狀，唔同嘅餡料。黑色嘅裏邊係咩嚟？黑色嘅咧入邊佢都係蝦嚟嘅，呢個同佢嘅食材可能就唔一樣嘅。啊，啲蝦餃皮薄餡靚，原粒蝦全部都蝦嚟嘅。我哋嘅點心全部都皮薄餡靚，大汁。啊，呢個用紅辣椒，即係都係蝦仁嚟嘅。係呢個全部用菌做嘅，雲南嘅菌幾種菌一齊剁碎嚟炒香佢。菇菌餃。鮮蝦。哇，大汁㗎！你試下，凍咗就唔好食㗎。好，好好啲試試我哋嘅蝦餃，俾啲意見下，係意見。冇乜意見，冇得食就係有意見。你食過好多靚嘢㗎嘛？夾起就已經知道。呢啲菌幾靚啊！佢嘅手工4種唔同嘅餡，唔同嘅餡，唔同嘅味道。呢個有少少。紅辣椒呢隻咧，嗰啲蝦咧就會剁碎咗嘅。呢個蝦，你睇下幾多汁水啊！你試一試，我都話做一個點心，真係唔比做一個中廚嘅菜式。呢啲品質冇得預製啦，係嘛？你全部朝早幾點開始啊？一早翻嚟啊！點心係幾點開始？7點翻嚟包㗎，呢個好多，呢個放咗黑松露。黑松露。英龍蝦餃4種味道滿足你所有嘅要求。海味4片餃，42蚊，好爽呢個。仲茶少，食到午餐中廚，今晚仲有晚餐。請你飲下呢個博士養生茶。食博士嘅呢個真係我哋老闆博士後團隊研發嘅生活一款養生茶。養生咧都講究因時因地因人啊嘛。我哋嘅養生茶咧，我哋都有6款嘅，唔同嘅茶咧，佢用唔同嘅功效。咁啊，女士嘅咧會點得比較多嘅咧，花旗參蜜棗茶啦，呢啲係咩人都啱嘅，因為花旗參係補氣嘅，係嘛？蜜棗係滋潤嘅。咁有啲係會比較熱氣嘅咧，我哋會建議佢飲西藏甘草雪茶，或者咧藏紅花潤肺茶，因為藏紅花咧係會比較清熱寒涼嘅比較多，男士飲得會比較多，食煙嘅人咧飲得會比較多啲嘅。長白山桔梗金桔茶咧，就基本上都係適合飲嘅，因為桔梗同埋金桔咧都係潤肺嘅。咁最頂級嘅就係我哋12年創嘅博士養生茶啦。就呢壺。係啊，根據4季養生嘅飲食聯誼研發噶嘛，我哋老闆博士後研發噶，所以叫做博士養生茶。呢啲咧要茶包嘅，每一份佢係有一定嘅份量嘅。即係如果喺呢度點係點收費？30蚊一位。一位30蚊，可以逐杯，即係你飲完一壺之後，飲到你走都係收咁嘅錢。你飲你用咩口感啊？飲唔飲得出嘅係乜嘢？花旗參肯定有啦。有冇提醒佢？哎呀，你真係犀利！呢個茶嘅特點最重要嘅就係花旗參、陳皮、野生桔、牛肉球。野生桔同牛肉都好搭㗎嘛，牛肉會比較滯啊，野生桔咧係可以解滯嘅。咁呢個咧？呢個牛頭我見到都係有胡椒根。胡椒根。係胡椒根都係驅寒㗎。排骨咧就我哋用新鮮嘅腩排啊，揾排骨最靚腩位嗰個部位，最中間頭尾唔要，淨係精選部位。精選中間嗰一段攞嚟做排骨，嚿嚿都係咁大嚿，上邊嗰層亦都係雲南嘅乾巴粉，好用心嘅師傅，面邊咧仲擺幾粒白蠔，呢個你一定要食㗎，呢個野生桔牛肉球。
呢個普通嘅牛肉球你食得多啦，呢個食牛肉又可以飲湯，又可以飲野生吉湯。每一位咧又有一隻野生吉，細細隻嘅野生吉。哦，係喎，見到啦。傳統嘅牛肉球咧都係用陳皮嚟做嘅，即係牛肉咧同陳皮同野生吉都好搭嘅。野生嘅小金桔咧係我哋公司嘅獨家嗰個食材嚟嘅，我哋會喺好多菜式入邊，特別喺點心都可以體驗得出嚟嘅。你試試，趁熱食埋呢個，試下呢個金蘭花針蝦餃。係，看了它好久。個人嚟講就最中意呢種即係話傳統蝦餃，有汁有口感。用嘅成隻嘅大蝦嚟整，蝦餃咧用嘅都係北海野生嘅蝦仁。牛肉球食得多，第一次咁嚟食，咁難講啲。呢個牛肉球嘅口感，你見到嘅係粒狀，係好甘，好爽啊！呢個口感啊，唔會好似嗰啲牛肉球放水多發脹嗰種口感，呢個又好粒狀嘅口感，好粒狀。食一口牛肉球，飲一啖湯係好滿足㗎。呢隻桔仔你試下，啊，甘甘鹹鹹，個辨識度好高咯呢個。一見到呢個金桔仔就諗起南海漁村啦。我哋做嗰啲都係養生手工點心，牛肉球用桔仔，蝦餃用金蘭花，金錢肚會配啲胡椒、生胡椒。今日呢個係半價到喎呢個。啊，今日你一早翻嚟度俾人搶晒㗎，18蚊，半價18蚊。食呢個金錢肚即超值。呢個得意佢都啱啱好。平時啲牛球咧，你係咁大粒咧，即係好嫌棄你一下子要食咁多，佔晒啲肚啲 quota。呢個咧唔會，呢個食咗一粒仲想食第二粒。因為佢要陳皮，咪有個小金桔湯呢個係係解做到細節嘅比較好。第二咧，佢嗰個馬蹄啊，配搭得啱啱好，而且佢馬蹄咧剁得㗎粒狀，配搭得 OK。32蚊4粒。呢個真係會翻隻喎！你仲要一啖小金桔湯飲喎！呢個牛肉球真係超值，我覺得。即係咁多個點心裏邊，佢係最平嘅，佢最大份嘅，有餸有湯。最要驚喜嘅。哦，呢個不得了，不得了，爆款啊！呢個真係32蚊喎。即係好似今日嘅中午我哋咁食咧，明姐，如果埋單嘅話，先係839蚊喎，800幾蚊。基本上仲剩咁多嘢，可以係6人份嘅咯。呢個價格，人均特價百零蚊，可以食到咁好嘅高品質嘅嘢咧，事實上已經係性價比係。而且我哋點嘅全部都肉類為主，比較聚焦精華嘅嘢。係啊，冇錯。即係午餐嚟講嚇。嗰啲包包點點嘅嘢，我哋一個都冇要，食唔晒啊！食唔晒，打吧。屏幕前所有兄弟姊妹想即係照搬呢個餐單，其實都唔使6個人份800幾蚊，人均可能4-5蚊就搞掂啦。超食，而且食到係好好嘅嘢。食到起碼係話有品質嘅食物。你食中午飲餐茶，食鮑魚，食海石斑，飲花膠湯。冇錯。食養生手工點心。燒鵝正。燒鵝係年年都望實現。